喂，嚟啦，歡迎嚟到阿仙奴正能量頻道啊！咁今條影片咧就係對賽韋斯咸嘅賽前預測。咁啊嗱，講阿仙奴球迷呢段時間一定係好興奮啦，因為我哋贏咗馬體會，咁啊正式相隔20年之後，我哋再次進入歐聯決賽。咁啊嗱，呢件事我相信如果喺5、6年前，即係當阿迪達啱啱上任第一季、第二季，咁啊第二季嘅頭3場我哋輸晒，咁啊排到差唔多第18嘅位置嘅時候，有人同你講話，阿迪達5、6年後會帶領我哋阿仙奴進入歐聯決賽，我相信同你講你都話唔信啦。咁啊，但係我哋見證住阿迪達一路一路嘅進步，呢段嘅奮鬥史呢，作為阿仙奴球迷係好興奮嘅。OK，咁啊，所以嗱歐聯嗰 part 我遲啲可能會有一集再講啦。咁但係最緊要嘅就係而家嘅英超啦。OK，咁啊嗱，西咸呢一役呢，將會係我哋聯賽冠軍裏邊最緊要嘅一場波。咁啊，因為曼城琴晚贏咗3-0啦，咁所以喺聯賽上面呢，我哋就冇乜懸念噶啦，我哋一定要呢3場波贏晒，我哋聯賽冠軍呢先至有希望嘅。OK，咁但係嗱一樣嘢就係賽程上呢，其實阿仙奴係有少少甜頭嘅，即係萬一呢一場，即係我好希望贏啦，但係萬一有咩叫做阻滯嘅話，嗱我哋睇翻先，其實我哋嘅歐洲賽呢，其實我哋呢3支球隊。即係我哋啦、歐聯啦、歐霸嘅維拉啦，咁啊歐協聯嘅水晶宮呢，咁啊呢3隊都係進入咗歐戰嘅決賽啦。咁但係喺賽程上呢，稍微對我哋阿仙奴呢係有少少優勢嘅。嗱點解？我哋對比曼城去睇，嗱曼城呢最難打，嗱即係仲有3場波啊。咁佢哋最難打嗰場呢就係維拉。咁其實佢哋對維拉呢，維拉係要先打歐霸杯嘅決賽。之後先至打曼城嘅，咁啊，即係講緊啲咩呢？就係話嗱，維拉當啦，如果佢哋歐霸杯贏咗啦，即係艾瑪利杯啦，其實佢哋嘅士氣係會 keep 住好啦。咁對曼城嘅時候，其實佢哋都想贏嘅，即係或者我哋球員，例如我哋阿仙奴打完富咸贏咗，我哋去翻歐聯呢，咁我哋嗰股勢同埋嗰股球員嘅信心喺度呢，咁啊再打落去係會好啲嘅。OK，咁但係嗱，萬一如果維拉輸咗嘅話，咁但係其實佢哋喺歐聯即係佢哋喺聯賽上面呢，佢哋都要爭佢哋嚟緊歐戰嘅席位噶嘛，所以佢哋都會搏命嘅。但係相反睇翻阿仙奴啦，我哋最後一場係要對水晶宮啦，咁啊對水晶宮嗰場呢，其實水晶宮係要打完我哋阿仙奴先至打歐協聯嘅決賽嘅，咁所以水晶宮喺聯賽又唔係太多嘢求嘅時候呢。咁水晶宮嗰場，我相信一定會有一部分嘅主力係留力嘅。咁所以對比個賽程嚟講呢，阿仙奴係好啲。咁啊，再加上就係曼城仲有杯賽嘅決賽啦。咁所以佢哋其實就兩三日一場波嘅。咁啊，如果即係我講緊，如果萬一呢場對韋斯咸即係少有啲咩出事，即係和嘅話，即係如果大家又要鬥翻嗰個得失球嘅話，咁我哋都仲叫做有一線生機嘅。OK，即係未係話咁灰啦。咁但係今場我都好希望係可以全力以赴，即係一定要全力以赴噶啦。但係呢一場我哋贏係真係好緊要嘅。咁啊，事不宜遲啦。咁我哋馬上去片，我哋會逐場波睇，我哋全力以赴做好佢，我覺得 OK 嘅。好嚟啦，咁啊，我哋開始我哋今場對韋斯咸嘅賽前預測啦。咁啊嗱，點解講到今場波？咁啊嗱，呢3場波我相信最難踢就係今場啦。咁我上條片都講咗啦，就係今場波究竟我哋對住韋斯咸嘅發揮如何呢？就好睇歐聯嗰場波。咁啊嗱，歐聯我哋贏咗啦，亦都好好彩，唔需要打任何加時，即係我哋90分鐘內 KO 到對手。咁我哋仲有5日嘅休息時間啦，即係差不多5日嘅休息時間啦。咁我覺得呢一個算係最理想噶啦，即係對於我哋打韋斯咸呢一場波嚟講。咁嗱，我講一講個 big picture 先。咁啊，當然我哋嘅體能係絕對劣勢啦，因為韋斯咸嘅休息點都會比我哋多啦。咁但係今場呢，嗱韋斯咸就護級啦，其實佢哋同熱刺都爭，好似爭2-3分嘅。咁所以其實韋斯咸今場呢都一定係搏命噶啦，搏命鬥搏命。OK，咁啊，究竟會唔會好緊張呢？兩隊即係阿仙奴而家嘅心態會唔會好緊張呢？嗱，暫時未睇到，因為一路爭緊冠嘅過程裏邊，其實我哋阿仙奴係冇崩盤嘅，即係唔同過往嘅4月份，過往4月份就係崩潰嘅月份啦。但係我哋崩潰之前就係好多自爆啦，
即係可能失咗波之後就追唔翻啊，即係呢啲場面啦，我哋過往。但係今年我就唔覺得好係一個自爆，OK，即係今年4月份係真係我哋又遇到小型傷兵潮啫。咁但係你問我哋阿仙奴嘅心態有冇問題呢？其實係冇啊，即係你見打馬體會，我哋都好定做到波啊。咁呢方面就真係要俾翻個 credit，即係阿迪達呢段時間去 tune up 球員，OK。咁啊，所以宏觀嚟講呢，我覺得呢今場韋斯咸呢，佢一定係要低控球率噶啦，OK，即係佢哋打阿仙奴，我唔相信佢哋會全力反撲，即係死攻咁樣，即係咁我哋阿仙奴打兩球反擊好簡單啦。我相信今場嘅韋斯咸都不斷地收縮噶啦。咁啊，但係嗱，我哋阿仙奴呢，其實都有做到一定程度嘅輪換啦，即係上場例如俾沙卡仔有休息啦，咁啊伊斯啦 ，OK， 即係有唔同球員，即係 Skelly 同蘇比文迪都有啦，咁啊卡拉費奧利都即係大概4個都有做輪換啦，即係唔算個體能消耗好大啦，OK，咁所以其實我覺得叫做還好啊，咁同埋阿仙奴呢一段時間嘅突破力不錯，即係你對比收縮過往嘅 U 型去水位，其實而家我哋算做得唔錯，即係你馬體會嘅收縮，我相信都喺歐洲都算係數一數二啦。咁其實我哋都叫做做到啲嘢，OK，即係入到波啦，即係拖到個節奏啦。佢哋嘅反擊雖然係有幾球，即係對馬體會嗰場都係有幾球，即係好似好危險咁，但係都叫做守得住，OK。咁所以其實阿仙奴而家呢係有一定程度嘅穩定性嘅，即係韋斯咸今場係難打噶啦，OK。咁但係我自己去諗呢一場波嘅時候，咁啊諗到一樣嘢就係嗱，韋斯咸其實而家嗱佢哋主場我哋會難打，即係可能佢哋會用下莫耶斯嘅招灑下水啊嗰啲嘅舊招啦，會有少少。咁但係我相信今場波嗰個演變個節奏呢，即係我哋可能大部分時間我哋要破密集啦，咁啊睇下會唔會可以入到波啦。咁但係我覺得我哋體能暫時未好嘅時候呢，其實我哋有機會，即係我哋可能喺半場嘅時間，好多人都係0-0啊呢啲節奏啦。咁個關鍵位喺邊呢？今場波我就會覺得係可能有機會去到差唔多尾20-30分鐘嘅時候，OK，即係如果我哋同韋斯咸大家都係差唔多0-0嘅節奏，或者可能有機會我哋1-0啦，OK。咁其實韋斯咸呢，去到最尾嗰段呢，係要搏命嘅，因為其實佢哋攞1分又好，攞3分又好，即係其實攞3分對佢嚟講係最理想啦，因為攞1分可能都未必好揸到個差距。咁其實佢哋可能下半場會意識到呢件事，會未必收縮嘅，即係去到下半場可能60-70分鐘嘅時候，佢哋見到個勢色不對嘅時候呢，佢哋有機會反撲一波，即係可能唔理啦，全隊壓上去攻啦，即係我哋要入波，即係要最大壓力。我相信就係呢段時間啦，即係有機會可能阿仙奴未必好控制到個節奏，未必好 control 到嘅時候，即係佢哋會做啲瘋狂壓迫又好，點都好，咁佢哋都要爭取護級噶嘛。OK，咁喺呢段時間，如果阿仙奴頂得過嘅話呢，我覺得我哋贏波嘅機會就會高啊。咁但係呢段時間亦都係有樣嘢就係嗰個比數有機會拉大，即係可能例如成隊韋斯咸壓上嚟嘅時候，我哋打翻出去嘅反擊 ，OK， 咁可能嗰段時間我哋會入多啲波啦，咁追得失球又好，點都好，咁啊如果守得到我哋 OK，咁但係有機會可能都會失啲波啊，我覺得即係可能失一球2球，即係咁就係即係可能因為你大開大合同你快打快嘅時候，即係譬如可能我哋啲反擊打翻上去，人哋搶到嘅時候，人哋都會再反擊噶嘛，即係有機會最後就會有一段快打快嘅比賽節奏。咁但係快打快，我哋去到最後嘅體能夠唔夠呢？咁樣咁呢個位可能會有少少輸蝕位啦，即係最後嘅我覺得，即係去到最後嘅位置。咁但係整觀上，我哋阿仙奴而家我哋嘅突破力，我哋嘅穩定性有所提升，可能都如果我哋可以早領先一球嘅話呢，咁就會舒服好多。即係可能我哋上半場人哋縮嘅時候，可能如果我哋頭10-20分鐘好頭嘅時間已經入咗佢一球，咁就會打亂晒韋斯咸嘅部署。咁所以今場就好睇阿迪達嗰個戰術會點做。咁我相信呢，打今場呢，其實同過往呢2場呢，我覺得都會差不多嘅。即係我哋控球在腳啦，咁啊人哋即係可能人哋有機會嘅時候，阿仙奴會壓出去少少，係啦，即係唔俾佢哋咁舒服喺後面做波。咁但係呢個就睇下反擊機會上。咁其實韋斯咸係咪好勁呢？即係保雲一個係咪即係話好勁呢？咁如果你話真係好勁，就唔會話係而家呢個位啦。OK，咁但係就係最後有冇機會
韋斯咸會打波熱血嘅啫。OK，咁但係我睇翻上場，就算佢哋對住好似係賓福特，咁其實佢哋嘅收縮都有好多盲點，好多漏洞嘅。咁啊，如果以我哋而家突破性穩定性唔錯嘅話呢，咁啊可以睇下喺我哋破密集嘅時候，盡量爭取到入球比較早啲嘅時間，咁啊會好啲啦。OK，咁啊，所以今場波我自己覺得希望係咁啦。咁啊，正選陣容方面呢，我覺得嗱，托沙要出啦，因為破密集嘅賽事就托沙行先，咁可能有機會最後要搏嗰20分鐘，人哋收縮嘅時候，馬天會唔會出翻嚟反擊呢？咁啊呢個係 OK 啦。咁啊。前鋒究竟佢基奧喬斯定係或者卡都得嘅。如果今場真係破密集嘅話，我有咩沙卡仔可能鐵膽要打大部分先啦。跟住因為沙卡仔真係好緊要啊，有佢喺度。咁啊，而究竟係咪行伊斯定奧隊先呢？咁我覺得就算出奧隊都 OK 嘅。咁因為奧隊破密集點都會好，即係會同伊斯比。咁我覺得兩個差不多啦。咁如果阿迪達想行奧隊先都得。咁啊 Skelly 同蘇比文迪如果行到 Skelly 先，咁啊喺後邊做波鬥翻住嘅話呢，咁我都覺得 OK。咁卡拉費奧利上場休息咗，如果今場打翻個正選先呢，咁啊卡拉費奧利嘅嗰個入攝啊，嗰啲頭槌啊，嗰個進攻嘅威脅啊，同托沙呢，我都覺得唔錯嘅。咁所以其實如果你話 keep 翻正選11人，我覺得 OK 嘅，即係如果個陣容上面。咁但係如果見到一兩個，譬如可能卡啊或者奧隊喺度啊，咁都唔影響，因為你要破密集就真係要呢兩個球員。OK， 即係迪基奧喬斯而家係進步咗，佢喺歐洲賽進步咗，但係佢對翻咁鐵桶得唔得呢？即係佢對翻咁鐵桶嘅咁防守意味英格蘭防守意味重嘅球隊，即係五後衞傳統五後衞。OK， 咁基奧喬斯會唔會可能會未必咁有優勢呢？可能有機會嘅，即係可能你對住西甲球隊，可能個對抗性佢哋平時冇練開咁強，但係去到英超就真係好強。咁基奧喬斯得唔得呢？咁如果佢要出街先，可能真係做多啲小型球啊嗰一啲嘅話呢，咁我都覺得合理嘅，即係可能對紐卡素嘅上半場咁做，可能都得嘅。咁啊呢一場咁啊，因為我哋主要即係3分為目標啦，即係得失球上可能未必會諗咁多住。咁我覺得 OK 嘅，睇下呢場阿迪達究竟會點打。咁我自己個預測會係咁啦，即係我會覺得就係如果0-0一路去住嘅話呢，咁我去到尾20-30分鐘呢，就會人哋會搏，咁亦都係我哋入多啲波嘅機會嚟嘅，即係人哋成隊壓上嚟，亦都係我哋打反擊嘅機會，係啦。咁我哋對中堅咁啊，或者我哋嘅防守力不嬲喺歐洲都算係數一數二，咁我覺得 OK 嘅呢樣嘢。咁啊睇下我哋今晚會點打啦。咁啊我哋去埋最後賽果預測嘅部分。好嚟啦，最後啦，咁啊去到賽果預測嘅部分啦。咁啊大家睇到呢一個嘅預測，可能好多人都哇，你使唔使估到咁啊？咩1-2、2-3、2-2咩嚟㗎？呢啲咁樣即係呢個估算，其實我自己點解會咁諗呢？就係由啱啱同翻我啱啱所講嗰個邏輯去推敲嘅啫。即係我覺得有機會就係我哋去到臨20-30分鐘搏命嘅時候呢，會有一段好大開大合嘅比賽節奏，係啦。咁呢個當大家都放開嚟打嘅時候，可能或者和嘅時候，我哋又要贏，佢哋又要贏，係咪先？咁可能大家就會大家都有前冇後咁打，即係好多我會覺得有一個咁樣嘅節奏。咁啊，所以自己會估可能2-1。咁可能我哋入波先，咁啊最後有機會可能我哋因為2-0先俾人追翻球，即係人哋要死攻啊嘛，人哋最後就算輸都好，佢哋都要攻噶啦。咁可能會失翻一球，咁可能成隊壓晒上嚟，咁樣即係好瘋狂嘅壓迫。咁呢個睇一睇阿仙奴破唔破到啦。因為其實如果韋斯咸呢場如果做啲咁瘋狂嘅壓迫，都可以練一練巴黎嗰時要點打，因為巴黎都係基本上都係咁樣壓出嚟嘅啫。即係如果韋斯咸要做呢啲瘋狂壓迫啊，咁啊〜我自己會 expect 其實就係可能2-1或者3-1啦，即係唔好話3-2啦，即係我自己覺得咁啊3-2可能係問少少啦，咁啊2-2都有機會嘅，即係如果最後打到好開合嘅話，嗰場比賽嘅品種，因為大家都要贏，大家都要搏，係咪先？搏嘅時候如果0-0，大家都唔收貨嘅，因為你大家一分對大家都冇意義，咁你去到搏嘅時候就會出現呢啲比賽結果咯，我自己覺得咁可能唔啱嘅呢個，即係戴定少少頭盔，但係我自己個估算係咁推測。咁賠率方面，我哋就1.53，對面就4.7啦。咁我哋熱門啲，咁啊希望今場睇到場好波啦，係咪先？即係我哋阿仙奴全取3分好緊要，即係萬一打得唔好咁樣攞個3分，對於我哋聯賽就真係好緊要啦，因為曼城而家都真係火力全開啦。咁好啦，咁啊今條片咁多，如果中意嘅話就俾 like 同 share channel 啦。咁啊你啲訂閱係對我頻道嚟講最大支持嘅。咁啊今條片咁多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